恐怖在线，翻去旧事嗰度。长洲，我哋第三次翻去旧事嗰度，以长洲为题啦。讲到长洲咧，带大家去找我哋一个好年轻嘅同事。佢是長洲原居民，咁點解要嚟睇下呢棵樹？而家你見到有人裝香啦，以前咧係會上契落呢棵樹度嘅啲漁民。上契？係啊。佢係寫住民國36年，即係話47年，47年起。咁所以我 friend 撞鬼喎，上身喎，咁我哋話好啊，我攞斧頭出嚟咧，你咪要劈啊？咁點知真係冇事好翻。翻到去咁啊，搭 lift 入去啦，跟住就出 lift 咩？跟住話咁啊，望翻轉頭喎。突然間見個 lift 有個著成套唐裝衫，紅色嘅，依家好外國學校 feel 喎。佢呢啲咁樣嘅設計咧，原來係超過100年啊，100年嘅喎。咁呢個百幾年咪好多歷史咯？百幾年歷史咯，110年。咁我喺長洲一間佛教學校讀過啦，嗰晚應該喺嗰度俾嗰對母子上身啦。上身嘅時候係。變咗聲㗎！嗰陣時就去總經啦，喺禮堂嗰度有個佛像嘅。OK。以為冇事，但係過咗唔知當日正點啦，個佛像個頭跌咗落嚟。傳聞就跌咗落嚟。係。定係淨係真㗎？我哋揾到目的地啦！十幾年後翻嚟感受一下先。咦，齊曬喎！齊曬喎！齊曬喎！呢個位置。